好啦，咁啊，馬上咧出嚟呢個組合咧，我好緊張，犀利啦！全部真係我嘅恩人，我嘅師傅，亦都係好耐冇見，係，亦都好難得能夠聚埋。聽講佢哋仲係咧50週年添，我哋100週年啦，佢都50週年啦。係啊，咁不如大家一齊睇下片，究竟係邊個啊？好啊，好，請睇片。我一直下来什么都没有感觉，这个突然间为什么汗毛竖起来？你知道？因为我们这个七小夫啊，很久很久都没有这种机会，大家可以在一起站在一个 stage。介绍一下，这是我老大，他是七小夫里边的最大一个师兄，啊，完了他跑了，我就变最大了，啊，那么今天很开心。站在一起，我应该让他们讲讲话，他们什么话也不講，應該其實啊，有標你也講幾句，你也講國語啊？啊係，我都講國語啦，不是，係奇怪，因為我哋兄弟自細咧就一齊咧就講國語嘅，即係一自然咧個 channel 呢度講緊廣東話，轉頭咧我哋就講國語噶啦。我使你哋一定唔使我頭先講咩，從頭講過噶啦，係嘛？啊唔使 OK， 嚟，元彪你講幾句。講幾句啊！你大哥、大師兄講先啦，大師兄係嘛？各位好，講晒。咁其實咧，今日咧仲有位師弟嘅，佢冇嚟。佢唔係冇嚟，今日本來有佢份嘅，不驚佢講錯嘢，即係多口，所以唔好俾佢嚟。咁仲有一樣嘢就係話咧，不過佢講嘢咧，都代表唔到我哋7個嘅。啊，所以講其他嘢咧，佢更加代表唔到香港人，所以大家唔好擺喺心入邊。你哋決定唔講嘢啦。你大哥喺度係邊敢講嘢啫？講晒啦。我驚又好似 Jackie 咁講錯嘢。智慧講啊嘛。唔係，咁啊，點都要講幾句嘅，講幾句嘅係嘛？因為你哋7個好難得能夠相聚，咁啊，而且今年咧就係七小福嘅50週年，咁啊，大家就俾啲掌聲佢哋啊，因為的確為我哋香港電影界咧貢獻咗好多。頭先淨係行出嚟嗰個威勢啊，已經不得了啦。不過大家都知道咧，點解三毛哥喺度可以企喺中間叫大哥咧？因為大哥咧就係第一個係先入咗行做武師嚇，咁咧交咗片子俾師傅之後咧，仲可以咧攞幾蚊出嚟買下魚蛋啊請大家食，跟住咧就逐個帶入行嘅。咁跟住畫啦，係啊，佢哋到而家未還翻個人情俾我嘅，就係識食未還。啊，阿華，喂，而家咧唔係喎，最近咧我哋跟翻我哋大哥咧，大哥食咩飯都係佢俾錢嘅嘛，啊，所以我好高興，我做老3唔做老2嘅我都要講嘅。嗱，阿華、元華啦。元兵啊，元德啦，我係大哥名在我哋嘅嗰時啦。元廷係啦，元廷。咁啊元彪啦，同埋咧元武。元武咁啊元武咧就係裏邊我哋5福星嗰陣時咧，幫我趴喺條街度嗰陣時咧就係咁啊，所以5個咧各自咧就而家咧大家都已經係演員啊、指導啊，非常之難得啦。阿華有咩最難忘嘅要同大家講下？有咩同大家交代下？好啊，今日仔一堂噶啦，嗰個我大師兄，呢個我大哥啊。咪都係你師兄，唔好叫大哥好嘛？你聽到人哋誤會啊，知咩？你帶我出嚟，叫翻師兄得啦。邊個咧？都有㗎。其實七小福唔係7個嘅，大家都知道喺香港都50幾年啦。咁其實我哋而家在座都有好多七小福啲師兄弟喺度。阿袁葵，你今日
啱落機啊！嚇，大家都唔上嚟啊！大哥做咩啦？上嚟先啦，上嚟先，快啲！大哥知道上嚟先。袁葵導演為咗我哋香港電影界喺荷里活咁出名嘅導演都唔出糧嚟㗎。七小福唔係淨係男仔啊，袁谷。多謝咧，啲女師妹啊，仲有師妹啊，因為幾廿個。今年50週年，我哋美國啊、加拿大啲師兄弟咧，大概有30幾年冇見。呢次就真係喺11月，我哋師傅嘅紀念日，就全世界嘅師兄弟會翻嚟香港聚會。咁我哋而家希望啦，余素秋都可以，因為佢可能都好唔方便行到，而家盡量湊緊佢。阿冰哥好嘢喎，抄緊佢喎，盡量。係啦，係啊，用抄嚟揾佢做真係犀利。嗱，講邊個？啱啱落機啊！呢個我啱落機，多謝大家有機會參加我哋七小福，多謝晒。阿丹話佢有機會上台咧，今日咧佢諗住唱佢首歌嘅啫。嚇，留翻俾你唱。留翻壓軸啦，等大家走嗰陣時先會唱，因為送客。本來袁秋得嚟，因為袁秋又都係國內做嘢，咁又袁谷亦都係我哋七小福嘅長輩嚟嘅。咁而家香港就大概我哋師兄弟嘅節目主持人嚟嘅。哦。佢一吹雞，大家要到㗎啦。咁犀利啊！認得咧？我都冇咩講咧，最排最睇3節啦。由功夫先到民初，咁啊就民初係最尾嘅，所以啲大哥講先。阿彪。彪哥，我好耐冇講嘢，都唔識講，忘記晒啦。有喎，數字先。我呢個人唔好快嘅嘢。算啦。其實個個都怕醜，係我唔知醜嘅啫，講咁多嘢。不過真係好高興，好難得，即係話我哋七小福有咁嘅機會企出嚟，真係都好多謝大家頭先俾我哋嘅掌聲同埋鼓勵真係。咁但係咧，大哥，你知唔知點解今日能夠叫到咁齊人，大家一齊上台咧？因為馬上要頒發嘅咧就係最佳動作設計大獎。咁由於大哥你出身做翻指導，先令到我哋咧今年嘅影壇咧咁熱鬧，咁啊又有葉問啊，又有冚唪唥都係你做指導，咁所以先可以咁啊。咁所以咧由你嚟揭曉啊！呢個得獎者非常幸福啊！即係可以由咁多位前輩手上得呢個獎。睇下提名片先。好啊，提名先。榮獲提名最佳動作設計包括洪金寶、袁德、三國之劍龍射甲。袁葵、赤壁。李宗志保持通話。董偉畫皮。洪金寶、梁小紅、葉問。哇！真係個個都有實力，冚唪唥都圓字頭嘅嚇。係啦，其實李宗志都係啊成龍大哥啲徒弟嚟嘅，全部都有你關係嘅。加班即係抵諗啲啫。大哥捱得嚇。如果你攞你自己讀，會唔好意思啊？有咩唔好意思啫？嚇？有咩唔好意思？你出糧俾我，你睇我攞唔攞？我照攞啫嘛。有咩叫唔好意思啊？如果一打開係你咧，咁就我哋大家一齊讀啦，好嘛？唔係，係我哋唔好叫我名，叫我 partner 名咪得咯。你 partner 好多個，個個都一部就係德哥，一部就係阿梁小紅。OK，如果叫到我名，你唔好叫啊，你叫阿任達華得㗎，叫佢上嚟。OK，第28屆香港電影金像獎頒獎典禮最佳動作設計得獎者係，一齊睇下。做妹嘅。葉問、洪金寶、梁小紅，恭喜曬大哥！好，亦都請埋梁少紅。梁少紅，小紅哥，喂，上嚟同我握下手先啦，快啲！喂，好啦，由你咁多個頒俾大師兄，咁啊真係難得啦嚇。好，多謝。嚟，你頒獎俾人先得㗎。頒獎俾人先得㗎。嚟，俾佢先啦，俾佢先啦。俾完佢俾我，我可以 keep 翻啊嘛，你真係。你俾佢先嚇，然之後交俾我，我就 keep 住啦。先，你俾翻我，係啊，我再攞一個過嚟呢度，嚟啊，俾大哥。多謝。喂，
冇啦，多謝先。好高興。多啲説話啦，應該佢個感觸多過我嘅。啊，俾佢講下嘢先，你揸住先嚟講，唔係你冇感觸㗎，你真係冇感覺。你講下先。多謝大哥。當然攞呢個獎係非常之高興。為咗表達我心意、我嘅心聲，我必須要講3次嘅多謝嘅。第一次多謝必須多謝大哥俾個機會我同佢合作，所以我係攞到呢個獎。多謝大哥。唔使係。第二次多謝嘅話係多謝大會同埋係每一位投我同大哥1票嘅支持者。第3次多謝係多謝香港動作特技演員工會一直默默支持我嘅所有舞獅手足，多謝。到你啊，大哥。咁其實咧，我就唔係話多唔多謝邊個俾機會你攞呢個獎啊，邊個俾機會攞你個獎啊？咁其實係你自己嘅努力咧，應該得嘅咧就得㗎啦。即係你做份人工，月尾幾多錢咧，你就收幾多錢啦。啊，咁咪做得好啊，梗係有 bonus 啊嚇，做得唔好就乜都冇啦。啊，咁我就希望呢個動作片咧，就希望翻多啲啊！咁希望有啲新人啊、新輩咧，再繼續可以蒲翻個頭出嚟。咁對我哋最佳武術指導獎咧，即係嗰個競爭力咧又多啲嘅。咁我真係好希望每一部明年多啲動作嘅電影可以喺個大會度參加。多謝。多謝。